我拉個水出嚟，我真係啱。我成身濕晒咯！我想話我成身濕晒啊！滴水喎頭先。邊度啊？要撐呢一個左手啊！我唔講你快啊！你有2份。咁我使唔使換人啊？哇！好恐怖呢隻！我使唔使過嚟幫你手撐啊？但係我覺得會差過你自己就咁撐。佢哋講到成堆天鵝啊！睇下。點解